人生裏邊就係得一樣嘢嘅啫，就3個字：不認輸。當你遇到一啲唔如意嘅事嘅時候咧，嗰啲唔如意嘅事咧，你就發覺咗原來係會一浪接一浪，而家先至係人生一個最低潮嘅時候。我真係唔識形容我而家所面臨嘅嗰個情況底下，真係日日都喺度憂柴憂米。我人生裏面未試過一個咁樣嘅控制唔到我嘅而家我嘅人生嘅嗰樣嘢。有嗰陣時候你強求嘅嘢，你冇得強求嘅。個天話俾你聽，你係要咁樣做，你就係要咁樣做。遺憾就即係要強求。大概10年前度啦，我第一次患抑鬱症嘅時候，當時我係因為有種叫恐病症，咁啊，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就係死嘅嗰段時間。係啊，我想，哎呀，慘，聽日係咪會死啊？聽日會唔會死啊？咁樣。其實當初我嘅抑鬱症咧，真係都頗嚴重嘅，因為咁啊，兩樣嘢真係要靠嘅。第一個真係靠朋友，第二個就係你自己。你自己願唔願意係行完呢條路？我劉世賢同大家係一模一樣，唔死得嘅。